大家好，Facebook channel 做你 channel，觀眾記得 follow 訂閱 channel。而家喺個 Facebook 嘅社群嗰邊做嘅，你又嚟啦！第二次喺民航飛機館嗰邊播。大家好，我係仲雄啊！而家 follow 訂閱 channel，今日介紹 A319啦，比較短機，低咗180比500嚟嘅。嚟到先至訂閱拉沙啦，呢係瑞士航空啲319，係而家世界上啲319咧仲係飛緊嘅，有啲機都好似退咗，好似係中國南方唔用啦，好似東方都冇喎，有東方用緊，中國南方嗰啲機買咗俾聯合航空我知啊，瑞士航空仲飛緊，係。德國嗰邊用緊，英國嗰邊仲係用緊嘅啫，大部分唔係好多嘅啫，克羅地亞用緊嘅319嘅，係啦，依家再100人鬆啲嘅 A319啦，比較短，航程得4000米嘅啫，4000咗㗎啦，係啦 A320都要6,700度㗎啦。即係 A321得差唔多7000零嘅啫，嗰個航程嘅啫，係啦。依家用緊 IVE 2500嘅，係啦。依家係瑞士 Subena A319，以前嘅前身，而家咧叫做瑞士國際航空，係啦。而家唔係。而家買咗俾佢好耐啦，已經廿幾，都仲有先，至2002啊，係啊冇錯，02、03好似合併啊，原來係超過20年啦，而家呢個飛歐洲機嚟嘅，係啦，歐洲內陸，機底係灰，引擎係白黃嘅啫，真機差唔多嘅啫，係啦。最一次基本咗機底嘅藍色咧，就係2001年嚟嘅，係啦。佢係空中巴訂咗 A340啊嘛 ，A340-68，後尾轉咗新公司，後尾訂咗 A340-38，係啦。佢 A340-68買咗俾其他航空公司啊，好似係啊。冇錯，呢個機頭窗啦、灰窗啦係啦，雷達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個機身圖成嘅機身，全部好多咁嗰個座椅係用緊啲咩 C 同 Y 唔係喎，係咯 F 同 Y 係 CY 嗰啲普通嘢。係啦，普通倉嘅啫，係啦。有冇幾耐先喎？係啦。第一引擎位啦，呢度係啦。呢個係舊推拍舊轆嚟嘅，我遲啲揾個推拍轆出嚟先，佢啲新冇嘅轆，係啊。我覺得得翻兩架A319，好似2架新冇嗰啲係6架早期嘅，後期得呢1隻、2隻、3隻舊轆，係都好少嘅，你佔水平穩冇錯，攞翻原子筆先，應該回落呢個位水平線嚟嘅，係啦。點搞？因為托翻個水平位啦係啦，咁多啦，好呢個風翼位，呢個減速一降落嗰啲引擎會散出嚟嘅，啲尾咧會噴翻啲嘢出嚟嘅，係啦。
好，時間到，多謝觀眾嘅記得呢個群組啦，記得 follow 訂閱一下啦，條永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收看，冇唔記得留言啦，拜拜。